天下之大，无奇不有，神话传说疑幻疑真。为了追查真相，悬案侦缉队成立。队长李成泽精通天文历法、风水玄学。队长陈敏之心细如尘，具备科学头脑，聪明过人。副队长刘善庭善于发问，留心身边一切事物。联同以掌故王朱庸为首的专家团，带领一众冲劲无限的八十号调查员，加上隐藏在全港的线人，誓要破解悬案。自从港督尤德过世，建筑物产生凶煞，影响风水命理的传闻不断出现，形成多个谜团。建筑物的设计和地理位置对人类的生活模式有极大影响，而近年世界上每个地方都有一个建筑潮流，不少城市都争相兴建全国最高甚至全世界最高的建筑物。到底摩天大厦是不是纯粹国与国之间地位的象征呢？在1998年，马来西亚的吉隆坡起了全球最高的双子星塔，在6年之后，台北也都起了508米的101大厦，获得全球最高建筑物的宝座。但是这个纪录很快就被打破，2010年，杜拜起成169层高828米的哈里法塔。不过当中有个怪异的现象，就是每当建筑物起得越高，那里的经济就会越差。在1973年，香港第一栋摩天大厦康乐大厦建成，有52层高。不过在1973年，香港就发生第一次股灾了。另外在1985年，发钞银行就改建，而建成之后在1986、1987年，香港的股市亦都发生同样的股灾，还在1987年的10月19日停市4日。好像每当起摩天大厦的时候，经济和金融都会变差的。摩天大厦争相比高，隐约有些玄机。究竟我们人类是不是不应该与天比高呢？我们就从第一栋大厦开始，看看这个根据会不会可以帮我破案呢？康乐大厦位于香港中环，楼高52层，亦即是今日的怡和大厦。这座大厦在1973年落成，是全港首座摩天大厦，当时是香港和东南亚最高的建筑物。它以独特的圆窗设计建称，成为香港的新地标。1973年，康乐大厦落成，股灾就出现了，时间咧好似好吻合咁。到底当时的情况是点嘅咧，朱庸？當時情況咧好威風噶，即係香港未曾試過咁風光，全民皆股，邊個都去炒股，因為股票升啊嘛，哇，荷包腫脹，生活就豪華啦，豪華成點咧？大家都會記得嘅，就係魚翅撈飯啊，鮑魚煲湯，煲完湯之後個鮑魚成個掉咗，佢淨係飲湯咋？咁嘥？係咯，好啦，點知呢個時間咧好快就過去啦，因為股票大跌，跌咗90%。本来有100元的荷包里边咧，10元、90元不翼而飞。啊，当时真系好惨啊！系啦，香港要挨一段时间啦。当时嘅情况会点解变成咁咧？或者咧，我哋跳一跳个问题，睇一睇传统嘅观念啊。其实传统玄学里面咧，有一啲历法嘅计算啦，会配合咧所谓星辰、天干地支、黄道嘅因素。咁有一本书咧就叫《丙丁归鉴》，其实就记录咗一啲历史同一啲王朝皇帝有关嘅。咁原来每逢咧天干丁未或者丙午年咧，就出現一些譬如是皇室駕崩或者災亂、天災、兵災的事。原來在香港對照這個書，計算天干地支都會發現了一些很特別的事發生的。好像6667年的暴動就剛剛就是丙午和丁未年。繁衍下去再看，凡親羊年、馬年就叫做
未年同埋五年啦。咁香港嘅經濟或者社會環境咧，通常都會出現波動性大嘅。咁我哋又講翻嗰個建築物啦。咁其實我覺得一座建築物預起都高都幾好啊，幾靚啊，睇落去有乜問題咧？係咯，點解會有問題咧？嗱，啱咗一半，因為傳統嘅觀念咧就覺得建屋咧應該就同天然嘅環境配合。好似河流的灣環位啦，咁會影響呢個河岸線咧嘅土地肥唔肥沃嘅。咁而起得高嘅樓咧，咁以前嘅觀念咧就唔會話起到咁高嘅條件，一定要周圍嘅山咧能夠配合啊。如果唔係咧，就成為咗所謂孤峰獨耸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喺風水上面咧就係受煞氣，或者咧好容易咧就唔聚財嘅。咁原來咧山環水抱咧係要互相環境配合，得佢自己一棟高咧就並唔係好事嚟嘅。會好孤獨噶嘛？係啦。咁但係咧，亦都可以睇翻，因為傳統觀念咧，唔同嘅城市咧建成嘅時間，有啲地方的而且確係冇高山嘅。咁中國人傳統嘅觀念咧，高山有唔同嘅形態，但係大多數尖形嘅山咧就定為叫做文昌。山或者係文筆，咁所以冇呢啲高山嘅地方咧，個統計落嚟咧就覺得出唔到文人雅士嘅，咁所以好多地方咧都會起一啲高塔，咁形同我哋今時今日嘅高樓啊，所謂七級浮屠啊、九級浮屠都係咁樣起啦，咁果然咧就可以出到文人雅士喎。咁但係咧呢一類咁嘅建築物，如果當成古時嘅演繹咧，就會成為好似一啲高嘅建築物，有利於名氣，但係財運咧就要考慮一下啦。文子，你係最中意講美學噶啦。你話康樂大廈靚唔靚咧？咁本來係四方窗啊，嗰對圓窗會唔會又同豬籠入水有關啊？我就覺得好靚啦。咁所以咧，哇！如果你話佢有問題，我又覺得好似好奇怪咁咯。嗱，其實咧。呢、這個造型咧，有好多人用唔同嘅演繹方式，未知道當時設計嘅人咧，係咪會根據呢個中國傳統嘅建築風水學嚟計算？不過咧，圓形嘅窗咧，一般我哋會界定咧。就天圓地方，因為天咧就無限大，以前嘅人觀念咧就覺得係圓形嚟嘅。咁而地下咧，因為有各界嘅，咁會有分隔嘅地方，同埋地係代表安定嘅，咁通常用方形去代表，咁亦都會配合呢個叫做河洛理數啦。咁原來咧圓形嘅窗咧就代表立天財嘅意思。咁以前咧其實咧即係坐船經過呢個康樂大廈咧，就會見到水影咧就反到去呢個玻璃幕牆出面嘅圓形窗，就好似灌滿咗水嘅一個建築物咁啊。咁所以咧真係叫做豬籠入水㗎。不過咧就豬籠入水，好似豬籠咧以前封建社會咧。都用嚟咧，即係嚇唔好嘅，係啦，所以眾說紛雲，未能夠一概而論。不過都好似係證據不足啊。我諗咧要揾多啲料，睇睇八十年代嘅股災。八十年代股災嘅發生咧，啱啱同三大發鈔銀行嘅新大廈分別落成有關。好，而家我哋向呢方面追查。香港銀行啊，多個位好，不過最緊要咧就係發鈔銀行、印銀紙嘅銀行啊。阿老井，係究竟啊印銀紙銀行、發鈔銀行幾多咧？香港？香港咧就由1845年成立間東泛匯理銀行開始啦。咁咧一路去到1994年咧，中銀發鈔咧，曾經咧總共咧一共有8間發鈔銀行嘅。哦，都唔少喎，唔少嘅。不現存嘅。現存係保留住3間啦，三間係啦。而家咧見到佢嗰個建築物咧，都係高樓大廈嚟嘅。係呢三座建築物咧，都係1980年代咧動土改建或者咧興建新址嘅。喂，佢動土改建之後咧，喂香港有好多大事變動嘅喎，因為佢動土嘅緣故就我就唔知係咪有關係啦。但係咧，匯豐銀行嗰座總行咧，喺1981年咧就係拆嘅。咁而咧，中銀咧就係1982年咧就喺美利樓嗰度咧興建佢個新嘅總行大廈啦。嗰陣時因為咧比較上動盪啊，包括咧有香港嘅前途問題啦，當時嚟講啦，仲有咧1987年咧嗰個金融風暴啦，咁仲有好多人移民，好似你話齋啦，流失啦咁樣咧，咁咧當時香港咧經歷過幾起幾落嘅。由佢個建築物嘅圖案咧，就可以見到香港嘅興盛啊發展嘅喎，真係。係啊。咁咧當然啦，我可以睇到咧早期嘅喺鈔票上邊咧見到嗰啲建築物咧係啲古典式一兩層高嘅建築物咧，係啦，到而家咧全部係幾十層高嘅建築物啦。
可以睇到咧，就有好多好矮嘅屋變咗高樓大廈啦。舊陣時嘅變來變去啊，真係都好得意嘅嘢啊！成成队长，我谂今次唔使你讲啦，我已经有线索洞悉到乜嘢原因导致到1987年嘅金融危机。你睇下后面呢座银行大厦几咁肉麻露骨啊！喂，善婷，叫你查案咩肉麻露骨啊？唔系啊，你睇下，我系话呢座大厦嘅外表，你唔觉得有啲似鱼骨咩？啊，原来你都有啲洞悉力。其实咧喺中國傳統的風水建築學上面咧，呢一種咧就叫做露骨吹風。咁原來現代建築同以前嘅建築好唔同喎。你睇下呢棟大廈，咁玻璃幕牆咧就好多時候喺現代使用，但係咧佢就唔係平牆嚟嘅，咁反而啲建築嘅支柱咧、支撐架咧就會露咗出去出面喎。咁就好似人嘅身體嘅骨骼咧就露咗出嚟咁啊。咁喺傳統嘅建築講法咧，就覺得咁樣咧就難啲聚財啊，或者咧就好容易咧有風吹草動咧。就會容易有變化嘅。咁不過咧，呢一個位置咧的而且確咧都係傳統嘅風水位置嚟嘅。咁因為咧九龍咧九支龍脈，第八支同第九支咧分別喺大角咀同尖沙咀附近咧，其實就過脈咗過嚟香港島，咁就形成一個環迴嘅位咧喺西邊，另外一條龍脈咧就落翻上咗去呢個太平山。咁太平山嘅香爐峰咧就一路落脈，就喺港督府呢個位置一路落嚟啦。咁前面咧其實呢個公園咧正好咧就令到明堂位廣闊，仲有水池喺度喎。咁就再加上咧前面嘅水局咧，就完全可以一览维港啊！咁可以话咧，水聚明堂位，咁所以系一个聚财位嚟嘅。由于形态龙脉咧就由后山而嚟嘅，咁所以咧其实咧佢就回龙咧，就即系话个形势咧就向翻水面、海面、维多利亚港，咁所以咧就对翻狮子山呢个祖山，所以咧喺玄学上面咧就叫做回龙故祖嘅格局，咁亦都可以招揽到财源。而门口咧好多人咧就会误会咧喺皇后大道中嗰边嘅，咁因为咧其实咧个号数咧就比较靓啲嘅，咁其实喺商业角度咧就可以用噶，不过咧喺风水嘅格局咧就会讲究依山嘅形势同埋广阔开扬嘅形势，咁加上咧招牌啦、狮子咧就已经表明咗咧呢个系前边即系面朝嘅位置啊，咁可以话形神一致噶啦。我查到咧，呢座銀行大廈咧就喺1986年已經開始啟用咯，而1987年就股災，而另外嗰兩間發鈔銀行大廈咧喺1987年都仲動緊土，咁照計1987年嘅股災好似唔同呢兩間發鈔銀行大廈好似冇乜關係喎，係咪咧？咁你即係間接話係呢一間銀行嘅影響最大啦。咁我覺得咧，其實咧，如果金融股災，甚至乎危機的影響咧，我諗唔能夠歸咎於一間銀行大廈嘅，咁係整體。不過咧，呢度呢一帶嘅區域咧，的而且確咧，就係我哋傳統中國玄學上面咧嘅，即係叫做風水中心樞紐嚟嘅。咁所以動土咧，都可能會帶嚟一啲麻煩。咁現時咧喺片風水樞紐上面咧，都冇乜動土嘅跡象。咁即係話將來香港經濟同埋發展應該咧就會得到保障啦。金融界有一個5年一小跌，10年就一大跌嘅形容呢個股市嘅。咁計86同埋87年嘅股災之後咧，97年回歸之後，金融風暴又出現啦。不過97年啊，冇咩高樓大廈起成噃，所以你個講法咧唔係幾成立，值得懷疑。但係有冇諗過咧？其實97年咧，雖然咧就冇摩天大廈建成，但係咧喺地平線山上面咧有一個大型嘅私人住宅。其實咧，耗用咧就重金起到咧，要同天去比高噶。哦，唔怪得咧，呢一年啊，佢個原有個業主啊，有大事發生啦。而金融風暴呢年咧，正正就係97年，係我哋頭先換算嘅牛年所在嚟嘅。八百伴，1984年喺香港開設第一間百貨店。但是在1997年，因为金融风暴全线结业，引起一时的话题。在2008年金融海啸期间，其实就是世界第一摩天大厦哈利法塔的兴建时间。而97年牛年呢，
剛剛香港咧就88層嘅金融中心咧就興建而成，咁直至到去2003年建成嘅，咁剛剛又係沙士嘅時間，咁其實經濟咧真係波動好大啊！咁好彩咧，後嚟2005年咧就建呢個環球貿易廣場，咁唔知係咪唔再係孤峰獨聳啦，咁啊反而咧雙足朝天，咁啊經濟得以過渡啊！咁我投資嘅時候咧，真係可以留意一下呢幾個年份啦。冇錯，最緊要一點唔好忽略嘅。就是加埋經濟學家的意見。香港股票市場有句咁説話，佢話股市咧係5年一小跌，10年一大跌。97咧就香港回歸啊，回歸之後咧就係個年嘅年尾啊。又有問題發生了，金融風暴了，是啊，前一號果同我哋講過啦。咁啊，呢個可能涉及到咧，就係股市嘅升升跌跌，當佢去到一個極點，物極必反啊。嗱，去到97年嘅時間咧，香港回歸啦。咁嗰陣時咧，其實基本上咧，就話大家之前驚回歸中國，睇嚟冇啊，冇啦，冇事啦。走的就走了，留下在這裡就信心十足的。大家都看到一件事，就是說中國經濟開始冒起了，大家看到一片好景，跟著就是中資股，無論是國企股也好，香港的紅籌股，他們不斷去收購企業來到炒作，都隻隻都有消息，就好像火箭一樣升了上去，又是到了一個階段，股價偏離現實很多了，極必反。其實這個現象已經是埋藏住咧出現股災嘅先兆啦，到2008啦，搞到個雷曼事件啦，咁啊引發金融海嘯咯喎，係海嘯之後冇幾耐，咁就呢個828米高嘅杜拜嘅高塔咧起程啦，係，咁你哋金融界有冇講傳聞話？咦？呢次嘅金融海嘯啊，即係因為呢個高塔起成，係咪有冇咁嘅講法咧？咁其實咧，如果你話純用一個經濟嘅角度分析，或者一個市場嘅一個秩序嚟睇咧，咁好多時就可能係一個巧合嘅啫，因為咧就以2007、2008年嗰個股災咧，其實就基本上醖釀咗好耐㗎啦，只不過係幾時爆出嚟嘅啫。咁啊，係喺嗰幾年呢啲數字好好，表面睇到個經濟好繁榮，但係實質就埋藏個炸彈咧，幾時爆？咁啊，結果就去到2007年啦，當美國咧就嗰個樓市開始向下走咧。成件事就出現，咁咧就導致到咧就最後雷曼倒閉啦，咁啊成個股市冧曬落嚟啦，咁就當然咁啱得咁巧就係杜拜起咗嗰棟大廈啦。咁你話之前咧，亦都有啲傳聞講嘅，73年股災嗰陣時咧，香港又好似有康樂大廈係咪啊？係，我就想你係大師嚟啊，咁你睇法點啦？我就咁睇啦。呢個置地飲牛奶啊！你話康樂平常啊，我哋啲大廈啲色窗啊，間四方嘅啫，咁望出去度度係啊，佢都係圓嘅，似唔似啊？喺高處俯瞰，一樽樽牛奶擺到啦。呢個就有兩設計嘅問題啦。其實我諗咧，亦都係一個巧合。高樓大廈嗰個影響可能係一個坐標、一個信心、一個炫耀，但係呢個炫耀咧，通常就係一個市最繁榮、最旺盛嘅時間，咁啊，大家就希望做一個炫耀嘅地標啫。呢個巧合嘅因素，可能就係呢個係市場情緒嘅影響，咁啊，亦都咁咧帶動到大家情緒到極點咯。以占星玄学角度嚟睇咧，会唔会真系流年去到嗰个位置嘅时候，就带动咗人嘅投资物欲咧好兴旺，所以去兴建呢啲大厦咧，就好似越圆越缺咁，就会引领到潮汐涨退之余咧，令到某啲人嘅情绪都会高低起跌嘅。咁但系建筑方面咧，我哋真系要去再去揾啲专家攞实质嘅证据嘅。Vincent， 建築摩天大廈係咪啊未來建築嘅新趨勢咧？絕對係啦，因為我覺得世界就越嚟越城市化啊，咁啊，尤其是譬如好似香港呢啲咁嘅城市，地少人多，咁樓宇就一定向高空發展噶啦。而且咧，就係話高樓大廈咧，有時亦都係代表到一個城市嘅繁榮嘅象徵。咁好多時咧，一啲城市佢就算佢唔係話真係冇地啦。佢都為咗表現嗰個城市嗰種咁嘅財富興盛咧，佢去特登去興建啲摩天大廈，甚至出現一啲城市會城市之間咧摩天大廈鬥高嘅情況添。咁究竟個優劣之處喺邊度咧？嗱，其實就摩天大廈好嘅地方就係佢佔地少，但係佢可以有好多嘅面積啦，唔需要嘥地方啦。咁你住喺高樓大廈，當然你個景觀咧。
就一定是沒有得講的了、嗯、但必須留意的就是我們怎樣運這些人上去呢、嗯、其實就很多就需要電梯系統了、嗯、你樓宇越高呢你的電梯的要求需要是越多其實這次911啊不一聲之後很多英美國精英啊就在這裡不見了這個就是大家關注的地方你運人上去你佔了很多地方、嗯、但如果你走火的時候那些人就要下來了那你走多久才走到下去、嗯、即可以疏散的地方呢、嗯、這個其實就是說大家去關注摩天大廈呢其實都是一個即是必要的考慮、嗯啊、即所以說我們是不是真的要無止境地、啊、去越起越高呢其實剛才我所說的問題呢都是必須要注意值得考慮經過多方面的調查我發現到建築物和我們的生活是息息相關的無論在風水玄學上面又或者在這個建築學上面都有一定的影響在偵查的過程之中歷史印證了物極必反性極而衰但是做人要對抗命運最緊要掌握先機就好像我們查這個香港懸案一樣一宗牽涉到石獸成精的謀殺案竟然發生在市民身邊中國人崇尚天然合一不少的小說故事裡面都記載石頭、草木或者是動物會吸收日月精華成精下一件懸案是關於相傳幾隻已經成精的石獸禍害人間的傳聞